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阿峰，今日介紹啲新嘅產品俾粉絲們睇下。呢啲電筒，呢啲係新產品。好，第一位係電筒，呢支係8個燈支嘅，8個燈支電筒，電池係26650電池，電池可以拆出嚟，我開下光度，開上嚟睇下光度。呢個佢係流明，呢個流明有5000流明，流明有5000流明。第二檔係暗啲，第三檔係仲暗啲，第四檔係爆閃，第五檔係慢慢閃，有5個檔，第五檔係熄咗啦。呢個係佢一套係80蚊一套。好，第二款係呢，第二款係兩個色，但係兩個色佢係功能唔一樣。呢個係 COB 燈，呢個係圓嘅。我先介紹呢個黑色，黑色我開燈上嚟睇下。黑色係光啲，第二檔係暗啲，第三檔仲暗啲，第四檔係閃。佢感實佢呢個仲有嗰啲 UV 嗰啲照硬紙嗰啲 UV 燈。照嗰啲硬紙啊，照標啊都可以，你可以睇得出嗰個光度。仲有雷射，感實佢有雷射功能。佢撳到一下熄咗。佢呢個側邊仲有燈，彩色燈。呢個係彩色燈。佢後面仲有磁吸，呢個有磁吸，仲有呢個可以夾心夾背包啊都可以。撳到一下熄咗啦。呢支細細個，好方便出去露營啊，放背包都好。細細個，呢個一套價錢係50蚊一套，50蚊。呢個係綠色嘅，綠色佢係光度係淨一個光度，一個白色光度，白燈。第二檔係暗啲，第三檔係閃。仲有呢個有側邊有燈，佢呢個側邊燈有黃色光，仲有紫外光，仲有紅藍閃，後面都有磁吸，呢度都一樣都有夾嗰啲背包啊，嗰啲夾心夾背包、夾皮帶都可以。充電口喺呢度，塔布斯充電口。呢個係大細係一樣嘅，但係呢款價錢係40蚊一套，40蚊一套。好，呢支靚啊！呢支上次有講過，但係係黑色嘅，而家呢個係白色，白色到貨啦。白色好靚，白色呢個色好靚。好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哇！呢個流明好高啊！第二檔暗啲，第三檔仲暗啲，第四檔係閃。佢仲有感實，佢仲有 UV 燈，一樣都可以照嗰啲硬紙啊，照咩都可以。仲有呢邊有嗰啲彩色燈，我開彩色燈上嚟睇，白色、紅色、綠色、藍色。呢個係紫色，連撳兩下係閃紅色閃，感實佢有彩色燈，閃一閃。哇！呢個色幾靚啊，幾得意係咪？撳到一熄咗。頭先呢個前面呢個燈號，我仲有一個功能未講，佢可以做嗰啲黃色燈，呢個扣落去變黃色燈啦。後面呢度有磁吸，呢後面都有夾皮帶，呢啲都有。好，呢款係價錢係90蚊一套，哦，呢支介紹過，上次有介紹，重新介紹，再介紹一隻。呢個係白色嘅，同上次呢個最前邊有介紹過。而家呢個係升級版，升級咗啦。
之前講到係呢個，我開個公道上嚟睇下。呢個係之前嗰個未升級嗰支，你睇升級咗呢個公道同呢個公道公好多。之前呢個係一個白色燈，而家升級咗多咗一個黃色燈，多咗黃色，呢個係白色，撳實佢變黃色。你睇呢個係黃色燈，連撳兩下係兩個燈一齊着。佢側邊呢度都有 COB 燈，仲有 UV 燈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哦，仲有電量顯示。第二檔係仲光啲，但係撳實佢變嗰啲紅色燈，仲有紅色線，等下先，仲有嗰個 UV 啊 ，UV 嗰啲小眼字啊，呢度係充電口，後面呢度都係夾皮帶啊、夾皮帶夾芯一樣。呢款價錢係80蚊一套，升級版白色80蚊一套。好，下一個係大電筒，呢個大電筒係照得好遠嘅。我開燈上嚟俾馮師傅睇下個光度。好，我開燈上嚟，你睇呢個光度射得好遠，呢個可以射到1200米。仲有電量顯示，仲有嗰個保線。呢個大頭，呢啲一套係價錢係200蚊一套，200蚊一套。好，下一個係呢啲露營燈嗰個三腳燈，可以做嗰啲，呢度有紅色嗰啲做嗰啲信號啊，有時車去出邊啊，有時車有問題可以攞出嚟放落個入邊做個指示燈。呢個係白色燈，佢3個燈，大檔係暗啲，第3檔係嗰個紅色嗰個做個指示燈，紅色線。佢擺喺度咁樣，係咪做嗰啲信號，好靚。佢呢個電池可以換嘅，呢度係充電口，我先講下嗰啲，Type C充電口，電池可以換兩嚿18650電池，呢度可以換嗰啲2A 電。嗰啲4粒鐘2A 電，但係2A 電唔可以充電嘅，2A 電係淨有時出去冇電啊，換個2A 電備用下，18650可以充電嘅。呢個有啲車啊俾一個放喺車上面，非常之好。有時車有咩問題啊，有咩可以攞出嚟用。價錢呢個價錢一套係50蚊一套。50蚊。好，仲有介紹一支超級暴力風扇。呢個暴力風扇有燈嘅，我開燈上嚟睇下。仲有電量顯示，側邊有燈，呢個側邊燈都好光，有紅色可以做嗰啲信號，有紅色線。好，我開燈，佢呢個可以調嗰個風力大細可以調。而家調到最大，好，我開上嚟。好正啊！係咪？聽到呢把聲都好犀利。呢個超級嗰個風力真係超級勁。佢呢個一套係260蚊一套，260蚊，260蚊可以擺走佢，超級平喎。
好，介紹一支大電筒啊，20萬流明嘅。有呢度，呢支係20萬流明嘅大電筒。咁樣介紹俾馮師傅睇下嗰個效果。我開上嚟嚇。哇！呢個係公道。20萬流明，全條街都係白天啦，變白天啦。好，佢入邊有兩個風扇，可以開上嚟嗰啲熱，佢有風扇可以，就是那個風扇可以散熱的。32個燈珠，流明係20萬流明，最勁嘅電筒喺呢度。呢個價錢係一套係3367蚊一套。好，今晚呢條片係講到呢個，多謝大家，拜拜。